大家好，又翻到我嘅頻道，我飛秒框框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咁樣邀請到一位嘉賓，佢都係一個主播嚟嘅。Hello，大家記唔記得我啊？我係飛鏢卡王健雄大哥。點咧？今日就試食呢個嘅明太子鰻魚壽司。然後係嘅，然後佢上面太子山醬，同埋呢個係嗰個嘅知咩醬？明太子醬。玩嘢，呢個係鰻魚醬，係燒汁啦。我哋而家試食。係啊。嗱，呢隻啊。好啦 ，OK， 呢一嚿我哋呢個就係嗱，我睇住我嘅先。粉絲先吃。哇！食得咁差嘅，真係真係講㗎，就係烏冬嚟。好似即係佢係嗰個鰻魚同埋依家到我食啦，嗱，佢係嗰個鰻魚同埋個椒汁加埋個味道係非常之 match， 係好配合嘅，超配合。同埋佢會撈埋一啲青瓜，再加紫菜。人間美食，我嗌咗100件都唔厭。你都唔厭啦。真係咯。有冇唔係一樣嘅咧？問翻個紫菜見唔到？我同我講真嘢啊！嗱，然後我哋就仲有一個嘅，本土炒啊，係咩啊？呢個係黑蒜油，呢個就係嗰個嘅日本叉燒黑蒜蓉烏冬。然後我呢一個就係同埋我㗎啦，諗住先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就係照雞、螺片、粟米，再加個烏冬。兩個都好食，兩個都睇嚟好好食喎。一人一個啦。咁我哋依家開始試食啦。我哋今次嘅共同處理有蛋，有螺片，但係冇嘢就係冇雞。冇粟米，你坐過嚟啊，同埋啲啊。嗱，你一齊講，我哋一齊講。粉絲先吃，粉絲先吃，嗱，粉絲先食雞，哇特汁喎，快啲食啊！仲有呢個蛋。烏冬乜嘢啊你？好呢啲烏冬唔係普通嘅烏冬嚟㗎，普通烏冬就係咧係會粗啲，粗啲啲嗰啲係有啲嘢。我之前食烏冬好熱啊！哇！專業普通話同普通人唔同啊！好香，你掃香，仲有塊螺片喎，咁想入我嘴巴。係啊，個螺片真係好食啊！偷咗你個螺片，又俾嘛？意思啊？你俾嚿雞我。嗱，我哋依家交換嘢啊！交換。佢交換個叉燒，嗰個叉燒俾我，交換嗰個雞肉俾佢，互相評下你先。嗰個好香，可能我啲燒嗰啲香味。呢個一般般，唔會比及到一啲日本嗰啲拉麵。為咗唔好浪費嘢，
一定要食晒所有嘢，珍惜所有嘢。嗱，我呢個係紅色嘅湯底，火熱辣辣啊！你見唔見我哋着住啲乜嘢啊？係啊，我啱啱游完水嚟啊！好厚，好 hot 啊！食翻熱辣辣嘅嘢保暖啊！啊，唔記得咗咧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年年有餘，龍馬精神，馬年行大運，馬到成功。我哋依家繼續食嘢，係拍住咁同埋等陣我哋我哋仲會有甜品㗎，係啊，我哋一齊再見，拜拜。記得關注我哋。